漫步》逢星期一至五六点至八点，主持啤李林康正，同你分析时事，狂追猛打。哇！如果錄播都咁快睇，你啊真係偷笑啦。OK， 我哋真係趕頭趕命咧，琴晚咧就真係多得好多唔同嘅老友記上嚟啦，舊新舊 operator 咧上嚟。咁呢個軟件咧有啲嘢撞咗啊。OK， 咁啊整 fix 咗個 software， 咁我都同佢傾開啦。佢話嗰啲容易用啲嘅軟件咧，即係話即係新款啲咧。咁啊即係我哋都有啲後備嘅方案。咁啊有一隻話可以即係我哋自己做到 op 機嘅喺度，係嘛？真係好細嘅，咁睇下會唔會真係採用啦。好啦，唔好講咁多啦。唉，咁啊真係要講新聞啊，嗱嗱聲講新聞啊！即係我搞到我有啲頭赤赤嘅，個貨場咧，即係啊有啲部分產品俾人賣 Q 曬咧。我其實咪賣曬咪好咯，但係我個貨場吉咗，我又唔得啊。咁啊所以我而家見到啊，好冇心機啊。咁正常嚟講咧，人哋好似類似呢啲咁嘅格式咧，其實都好難廿四小時，即係不斷營業不斷補貨啦。你咁嘅人買咗啲嘢噶嘛，好多時都有個補貨時間。咁但係我唔得咯。因為我不是超市嚟噶嘛，大家唔好搞錯，千祈上嚟唔好同我講咧。阿啤你嗰間鋪頭成間超市，咁我最憎。我係雜貨鋪，唔係超市。OK， 好啦，咁啊最大嘅新聞咧，就當然喺呢個消委會廟櫃。OK， 嗱佢櫃嗰樣嘢咧，就係同我講嗰樣嘢咧，就係阿農夫山泉講出嚟話喂，你唔將我擺落去適當嘅 category 度，咁嗰啲我唔想再講。我淨係想講咧，即係我哋香港人咧。真係唔撚使做人㗎啦！唔係我哋做錯乜嘢事啊，係我哋個官員啦，或者我哋公營機構啦，甚至乎有陣時私人機構都係啊。喂，大佬啊，你咪好多時你要講道理㗎嘛？嗱，個道理係乜嘢咧？好簡單，農夫山泉佢並冇乜嘢出咗律師信之後咧，佢其實冇乜再多嘅指控啊證據嗰啲嘢出嚟㗎喎，即係唔係話令到件事。變咗，於是乎你啊，係自己唔啱啊，唔啱就要認啦。唔係喎，嗱，其實咧，佢一直都係講緊，喂，你有搞撚錯啊？你將我擺落嗰個 category 度嚇，仲有啊，屌你點解你話我係係 marginal， 我真係去到飲用水嘅上限啊？喂，合格合格，唔合格唔合格啦，咩上限？嗱，咁跟住我哋琴日講咧，消委會嘅回應咧，佢冇道歉噶，佢即係解釋翻佢哋個方法嘅啫，即係個評。即係個測試嘅辦法，同埋咧，其實佢都真係有寫到。我第一日講，即係前日啊，佢已經講所有樣品咧都係合乎飲用嘅標準嘅。佢就第一句已經係咁講嘅，其實。嗯。好啦，咁點解要貴啊？就係因為農夫山泉有個執董，加埋個律師，惡死倫敦，發老皮咯，踩上去咯。即係我見我哋就我哋香港市民見到嘅嘢就係咁啦，冇特別多嘢㗎。我嗰就第咪踩上去咯。第二個原因嘅。啊！如果你嗰間係香港公司，佢咪佢梗係唔係你香港公司？香港公司你都唔會即係嗱，其實我嗱講真又咁講，我唔理佢大陸公司乜都好。嗱，如果我琴日我哋節目已經講咗啦，如果佢認為真係唔對路嘅，喂，你可以去指出啊，喂，你應該咁樣要去澄清啊。大家講科學講數據咯，冇問題㗎。嗯。即係我哋香港唔係一定啱曬㗎。嗱，你大陸。你大陸公司亦都唔係代表一定係我哋要歧視你，唔係嗰樣嘢噶。喂，唔撚係踩上去，毫無即係嗱，其實即係已經嗰啲 manner 都好奇怪啦。嗱，都唔緊要，但係佢亦都冇乜再多嘅嘢攞出嚟喎。即係話喂，嗱，你咁咁，其實都係嗰啲啫嘛。屌你老母，你職貴，樣衰啊！屌你老母，我都話我撐鳩你啊嘛，唔撚使驚喎。喂，就算你真係啊，你認為嗱，其實我認為係噶，各位，我認為係噶。咁樣唔公道喎，要擺翻落去佢嗰個 category 度，咪擺翻落去咪得咯？你使唔使貴到咁樣肉酸啦？就算係，從來都冇飲用天然水呢個脱詞。嗱，所以咧就係啦，嗱，所以嗱，因為點解咧？佢睇翻，唔係你又唔好話佢作咧，我哋唔熟呢行啦，因為我揾唔到其他資料輔助我。嗱，因為一般嚟講就係話蒸餾水啦、純正水啦、天然礦泉水啦，即係其實全世界唔係淨係香港都係咁樣分嘅啫。咁你既然你話係。天然水，而你入面又有礦物嘅，咁就唔係純正水喎，咁又唔係蒸餾水喎，咁佢擺你落天然礦物水嗰度咧，礦泉水嗰度，其實我覺得真係冇乜大問題。你啦，梗係冇乜大問題。即係你又著個新潮會出嚟，又整落個身裏邊。即係你話就你啊？你話喂嗰、那個唔係，即係其實佢拗係咩啊？嗰、那個唔係礦泉，嗰、那個係深佢話嚇咩撚嘢深撚嘢長白山深水湖，即係嗰個唔係礦泉。
O K， 唔係我已經係褪到一好啦，八步啊，大家聽清楚。咁我哋咪擺翻落嗰度，你唔使咁樣，即係又道歉啊咩咁啊，然後仲要評論佢五星。嗱之前咧都係四點五星噶咯，已經其實都好高噶咯喎。嚇、屌講嚟講去乜嘢都假，好簡單。你睇呢件事由低温發展到而家，我唔好話幫邊個啦。你有冇見到啲官員啊？咩兩位議員啊出嚟講嘅一句半句？咪就係、是、喂咁樣咁啊！喂，如果我覺得嗱，我覺得你可以企喺邊邊都得噶。喂，如果消委會真係咁樣擺錯人哋咧，咁我覺得唔公道喎、啊！真係要大家去見面，大家去搞清楚件事喎。或者你話喂，我哋如果我哋香港係一國兩制底下，我哋跟翻我哋個標準。我睇過呢一篇，譬如阿江宏寬嗰啲咁啊，你話你做到口啊嘛？喂，我睇過佢篇文章，消委會都冇話佢嗰啲水唔得啊！消委會都話佢嗰啲水全部係安全飲用㗎。喂，我諗會唔會大家喺啲語言上面或者文化上面有啲誤會，農夫山泉係諗多咗啊？喂，乜都得唔緊要，有冇出嚟講過？屌你老母，個個暗撚曬春，俾人點撚雅月咁樣啊？李家超咧？屌李家超直情嗱呢樣嘢就真係你係撐，一係就道歉。嗱老實講，扮唔知唔係咁，如果咪道歉咯。話李家超啊？我李家超梗係扮唔知啦。貴叔啊，唔係李家超，扮睇唔到啊。係成班都係咁。喂，你話做例如香港人咧，真係好撚淒涼。喂，我真係未見過咧。喂，大陸有一啲咁嘅私人機構 ，OK， 可以咁樣去挑戰我哋偉大祖國嗰啲食安諸如此類嘅喎、我都未見過喎、就算係都唔係咁高調嘅，唔係咁撚串嘅。屌你老母閪踩場，我答唔開路。我淨問鳩你鍾嚴嚴答我一條問題啊！你叫飲用天然水又好，天然礦泉水都好，係咪飲落肚啊？係飲落肚啊，啱啊。咁飲落肚，我咪計你。臭酸鹽嗰、那個佢量值啊，唔係其實佢咁你係三微克，一日唔可以超過三微克咯。你飲多超過三，你三支仔咁啊唔出奇啊，即係一日飲超過佢三支仔，於是提醒你一日唔好飲咁多咧，有啲咩問題？唔係係每公升十微克上限，就唔係三支啊！我有睇過，其實根本係冇問題嘅喎。就算你佢提醒你啫嘛，都係佢就算你其他水嗰啲都好多係兩三微克㗎，三。嚇冇乜問題㗎，而且人哋咪就係點你一個名字？屌喂，其實人哋第一句已經講呢啲係全部都係適合飲用嘅，有乜問題啊？不過冇飲太多咁解啫嘛，叫你。即係冇喂，其實亦都飲得唔會幾多啦。你講真係嘛？你一公升三微克，你一日你飲唔到三公升係嘛？三公升喎、一日十公升為之，就會可能會腹痛喎、啊、屌你咪最多飲。250ml一樽咪飲兩三樽，一公升都飲唔到啦！屌你老母，你咁你其實就叫做發爛渣，定係因為啱啱股價跌咧上面嗱，我唔覺得因為佢喺香港呢件事引來股價跌嘅，於是乎咧想轉移視線啦，啊，甚至乎傾翻呢個消委會咧，喂咁撚容易拗，傾翻香港政府即刻跪啊！喂，唔見到幾廿億喎，而家唔係幾廿億，好似百幾億啊！屌佢唔撚拗鳩你啊！啊，屌你老母真係立撚殺到！我真係唔識講啊！乜撚嘢啫？而家我回應都唔回應你啊！你咪告鳩我咯！即係一喂佢，我打官司，我睇你輸啊！嚇！我睇打官司咯，你點撚樣啊？係不過香港都呢班政府呢班冇用噶啦，冇撚用啦！我都話啦，如果香港公司又會點啊？撩孖記嗰啲咪搞爛佢哋收皮咯要！就係屌你老母閪仔！又唔同名啦！嗱，另外啦，我哋快講，琴日出咗嚟嘅鄭佳瑜記協主席嗱，呢單嘢就唔關特區政府事。OK， 又可以話關特區政府事，即係個因果關係。屌你老味閪！你《華爾街日報》琴日咧就炒咗，前日你應該講鄭佳瑜，前日呢個時間到啦。佢同阿鄭佳瑜何人呀 ？Selina 鄭就咧喺琴日5:25離開《華爾街日報》喺中環嘅辦公室就開個記者會啊。咁琴日啦，公布被解僱嘅消息。佢話被解僱嘅理由非常簡單，由平時駐倫敦嘅《華爾街日報》國際新聞版主編 Gordon Fairgraph 專登飛嚟香港，當面宣布解僱嘅決定，理由係佢嘅工作同埋職位已被減省。OK， 阿 Selina 話，過程非常簡短，基本上冇商討空間嘅。咁佢咧有當面回應話，參加工會咧係受到基本法或者僱傭條例保障，僱主不能以參加工會為由解僱員工。嗱喺呢一點上面咧。香港就好大鑊嘅，因為咧，佢冇話你因為你參加呢個工會解僱你，係話你嘅工作同埋職位已經被減散。
咁我只要賠足俾你咧，其實你都好難咬佢。咁但係係人都知，唔使阿 Selina 講，佢跟住之後講出之前嘅事實，係人都知。佢就係因為你參加咗呢個記協咯，仲做埋主席，咪炒鳩你咯。嗱，首先我哋都唔好講乜嘢事住先。屌你咁，你《華爾街日報》平時講到乜撚嘢？咁點咧？啊，咁美國民主黨你咁撐，原來咁。喂，嗱，《華爾街日報》咧，其實咧啊，好多時咧，佢都會嗱，包括我哋鄧炳強嗰啲咁樣咧，都成日話：屌你老母，屌你 Wall Street 你有搞撚錯？屌鳩我！嚇、啊，又話我哋乜乜乜問四十七人點點點點點。好啦，屌你老母！而家你話因為佢好唔 appropriate 咁樣嗱，去到呢啲位咧。關鍵時刻就真係好撚簡單咯！嗱，即係等於我哋而家點解我哋仲喺度留喺度講嘢？你估我心中知唔知道係發生緊咩事？我梗係知啦。去到一啲位，屌你，佢就係唔可以咯。屌你老母！你話喂，老實講，你員工做企業主席，大佬，你大家搞清楚一樣好簡單。我而家我唔知係咪啊，好重要嘢。其實喺過去十幾年入邊啊，除咗意識形態以外啊，意識形態以外啊，其實咧。包括如果大家有去睇，去真係去曼哈頓睇過，去嗰啲燈箱啦，呢啲咁嘅媒體嗰啲廣告啦，其實大部分咧都係俾某個國家 cover 咗啊，係嘛？咁大家你係好明白嘅，睇波都知㗎，你好明白嘅，係嘛？呢、這個亦都老實講，喂就咁即係純粹商業咁啊，好地地啊，咁大家知道一定唔止啦，係嘛？好啦，當日阿實即係。即係老實講嗱，你記住喎，你話如果啊華爾街被日報或者鄭家瑜係好被動嘅，喂咁難講喎。咁啊鄭家瑜就指責佢公司而家佢最痛心就係話咧，佢公司咧係主動做呢樣嘢。咁係咪主動做咧？似乎我估啊係啦，我估啊係啦。你話會唔會有人打電話俾佢叫佢嚟咁做咧？我亦都唔夠膽去估。啊！即係老實講，你作為一份媒體，咁當然啦，媒體任何媒體都有權去炒任何人噶，我都覺得冇乜你老細嚟啊嘛。咁但係你都要有緣有因㗎。原來個原因係究竟係對你哋最憎重嗰樣嘢，你開口埋口講咁嘅新聞自由係有益定有害咧？我唔會落質傳聞啊，大家自己聽啦。有個記協喺度，對於。繼續去維持個丁點喺香港嘅丁丁丁丁丁點嘅新聞自由，究竟係有益又有害咧？啊，好啦，阿鄭家瑜話其實咧喺三四個禮拜前，當佢決定要參選記協嘅主席嘅時候咧，佢英國嘅上司同佢講：喂，你不如要退選喎。佢話嗱，記協嘅職位同《華爾街日報》嘅職位係無法共存嘅喎，因為《華爾街日報》嘅員工咧係唔應該喺香港咁樣嘅地方推動自由。O K， 話香港唔好似一啲西方國家新聞自由已經被確立嘅地方，即係話其實我擔心你危險，亦都唔想你累到公司。O K， 好啦，佢喺新聞自由確立嘅地方去做嘢，咁你就唔好撚即係屌佢分佈啦，唔係啊，請人啦，你又唔好喺度屌你老母，真係做新聞啦，做呢度新聞啦，係嘛？即係如果咁講嘅，一個記者做到咧咁閪撚到，喂！我哋淨係喺有新聞自由嘅地方去做記者，哇！原來嗰啲屌你冒住漫天風煙嗰啲咩戰地記者，去到啲不毛之地咩非洲啊嗰啲，喂！嗰啲真係戇撚鳩喎。好啦，而且一個新聞自由未被確立嘅地方，其實更加應該去爭取啊嘛，應該係咁樣噶嘛，而唔係妥協噶嘛。屌你老味！好啦，喺嗰陣時咧，嗱呢啲咁英國嘅上司咧，就已經咧其實咧心中有數噶啦，睇下佢點啦。咁啊，我哋睇下鄭家瑜先。佢話當佢今年6月22日嗱當選咗呢一個企業主席啊，升降唔到啊嘛啊，佢咧話從此之後咧，《華爾街日報》就並冇安排新工作俾佢。咁佢咪繼續之前做緊嗰啲嘢咯，一直如常翻工嘅啊。咁啊。佢嘅履歷咧，嗱佢入咗唔係好耐啫。2022年加入《華爾街日報》，佢主要係採訪中國嘅電動車行業。嗱，今年5月嘅時候咧，《華爾街日報》熬底就由香港搬到新加坡，而且大幅裁減香港即係香港部門嘅記者同編輯，裁咗足足一半。咁啊但係鄭家瑜都冇受裁員影響喎。佢話當其時咧，《華爾街日報》總編輯輯話同佢講。話佢報道嘅範疇咧，就係中國電動車行業啊，
是亞洲最重要的課題 ，OK， 最重要的質疑課題，課題質疑嚇、啊，所以要繼續報導。我即係話咧，原來啊 Selina 咧，佢喺《華爾街日報》咧，喺呢個裁咗一半人嘅啊過程入邊，大家諗下喎，佢2022年加入喎，年零兩年課仔嘅啫喎 ，OK， 都冇被裁，點解啊？因為佢淨係做報導緊一個咧好重要嘅亞洲質疑課題質疑，即係質疑亞洲嘅一個課。一個課題啦、啊、就是電動車行業，嗯，應該不是質疑亞洲，這是硬譯的英文，即是課題質疑，即是一個又好又不是偵查偵探石，就是將一些東西揭出來讓大家了解多一些，不是你們那麼認為是一片那麼美好的現象、嗯、OK， 這個就是所以很重要的要留在這裡，然後這麼重要的新聞報導，這麼重要的課題質疑，這麼重要的記者、啊喂，唔炒唔炒得嘅喎，裁一半都，屌你老母，因為佢加入咗記協做主席，咩會嚟嘅？黑社會啊，黑社會咁你梗係炒佢啦，記者協會咯，就係黐撚線，屌你老母，美國白宮會啦，係咪啊？話美國工會好啦，惡添，好啦，咁今年記協換屆之後咧，嗱，其實咧即係賴住講，就已經咧係有兩位執委當選後即刻辭職。嗱，點解執當選後辭職唔辭咗職咧？先咧，因為咧。他是沒有辭職機制的，就像立法會那樣，你局他的，局他的，一定要去的。好了，那這些呢，就是立在一起來，其實都是有這樣的原因的。屌你為何辭職，當然公司給壓力啦，如果不是你，屌你，如果不是你一早就，為何幾時給壓力呢？你選的時候給壓力啦，因為我跟我上次報道過，其實這些一當選就辭職那些，他本身就想不選的了。但是就沒有這個機制，所以就唯有選了之後才辭職。那為何本身我想會不選呢？即是事不貴嗎？當然有壓力啦，是吧？那包括英國廣播公司 BBC、BBC、OK、另外呢，自傳媒的、主編關振海和自由撰稿人李宇夢呢都辭職，那這兩個就未，這兩個應該比較自由，就去各自的原因啦、咁啊，阿 Selina 話話，而家日報而家喺唔同地區嘅同事都有支持佢發聲啊，亦都佢都呼籲各位傳媒僱主尊重僱員嘅權利，包括基本法。屌、你仲講呢啲第27條入邊參加工會同埋新聞自由嘅權利啊，其實呢個係啊人權嚟嘅，呢個都唔好話就係咩基本法啊嗰樣嘢。咁你話呢啲咁英美大報，哇！平時講到咁撚屌你老味。屌你乜道德啊！喂，唔係不過如此咯。喂，仲唔係一間腳外媒？係啊，其實好多間噶。即係咁啱，鄭家瑜呢間係因為佢主席啫喎。因為佢主席同埋佢高調。唔係嚟睇，其實佢高調有噶。Danny Vincent 啦 ，BBC 啦，啊，張浩明啦，係嘛，仲一樣有噶。啊，屌你兩尾講乜撚嘢啊！所以有陣時咧，我同大家講，點解有陣時啊民主派啦？可能比較親建制啲嘅民主派啦，或者建制派啲人咧，成日會覺得我哋，而家你有冇聽到人哋咩一樣咁黑暗？咁其實都係咁樣黑暗喎，真係，屌你老母，立撚殺嚟嘅呢班 ，OK， 休息一陣。